就福道3號入口。此路進入。呢個係入口啦。入口有一片落雨松。呢啲步道咧就係圍住一個圈一個圈咁樣行。下邊嗰度仲有一條路可以行落去水嗰度。嗯。原來咧係凌空，一路係咁樣轉圈咁樣行呢啲步道。望落去好靚啊！一路呢度行上去。沿住個山都係凌空嘅步道，好厲害啊！呢個幅度。向翻下望，你可以望到出邊市區嘅位置。上面可以望到福州附近呢一帶嘅市區，你可以沿住呢條福道一路行19公里，去到5號、6號門出。喺3號門嗰度就行返去1號門，
左岸公園嗰個方向走。由呢度去左海公園呢，就大概860米啫。咁如果由呢度行返去3號門呢，就1480米，都好快脆。咁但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我哋就唔去5號門啦。我哋一路由3號門沿住呢啲步道，準備係由1號左海公園嗰個口離開。